即係到啊佢起碼。哇！即係依家佢係純粹係曬太陽啦，而家。係啊，等到點到佢喺度。通常如果魚翠魚一爆咗之後咧，係咪就直去呢個石門，定係直接去上水？時嘅睇就想時啫，冇一定。你影到嗰張相啊，真係巴閉啊！呢兩架車好難做呢頭。係。最後都會咁樣拍法，最多地搭車㗎。係喎，依家啲電動巴做唔做到即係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嗰啲？暫時未。暫時未咯。下個禮拜開始啊。都可以嘅，因為我諗即係星期六、星期日，即係一時時咗就去粉嶺咯。如果拜山嘅話。而家你翻嚟粉嶺，我陪你去吸堆嘢打針咁而家呢部都係響 PM， 即係 AMP 或者 PMP 嘅時候先。唔係全日嘅。兩班車做到夜晚10點幾。佢唔使插電啊嘛。10點幾咁正？犀利過911嚟。呢個叫做 V7。V7係個車嘅型號。真係。係啊，我講，屌你叫埋鬼上去啦，最多有彈出俾佢食啊！喂，收攞石門認4啊！
seat belt， 请扣上安全带。喂，嚟緊有位。可以。可以。你去到咁上下提一提我嚇。好，唔該。你到長華村嗰度講一聲，唔使打鐘。好。上安全帶 ，Please fasten the seat belt， 請扣上安全帶。
先，篤波起。請扣上安全帶。唔係第一 Please 次㗎。 fasten the seatbelt。哦。請扣上安全帶。做乜鎖車突然間？傻傻地咯個 system，即係中日鎖車應該就係開門啫嘛，或者開得太快嗰個照話嗰個反叉電咧出咗問題。哦。佢收油就係叉電㗎嘛，冇單電要叉㗎嘛。叉佢要叉就停鬼咗，cut 咗。即係斷電嗰啲啦。係咁啦，啲新嘢。911嚟冇試過啦。我一上係咁啊。啊，所以我就係呢塊我見到就係因為咁啊。電路嘅問題啦。啊。佢 cut 咗你電，你冇辦法㗎。冇計啦，中國牌子。出零件翻到本街。
地先前個波 Please 對 fasten 隻 the 門。 seatbelt. 请扣上安全带。我有試過咧。打就消防局啊！请扣上安全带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belt. 请扣上安全带。又食人。本身零二啊，上水同一時間啊，新發長華一位起步。请扣上安全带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belt. 请扣上安全带。
seat belt，请扣上安全带。請扣上安全帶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 belt。請扣上安全帶。第4位。上安全帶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 belt。請扣上安全帶。2129加電17。
咁就上商場行過去啦。請扣上安全帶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belt。請扣上安全帶。新新馬2上費5.04，5米起步。上安全帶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belt。請扣上安全帶。
大在赶路吧？每個位院打爆，地下清，石門冇人落。收唔收到牛皮山冇碼？依家先收到啫，梅哥，收到。上水17+1起步，兩位17+1。我應唔應該拍定先啊？我應唔應該拍定先？即係陣間唔使。等陣先，等陣先。球場有得攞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咗前面中站先。攞個車。請扣上安全帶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 belt。請扣上安全帶。係喎，依家啲小巴好似加晒嗰啲電視，即係嗰啲安全帶。我哋有兩個一齊一齊。辛苦嗰啲。打雪糕車？等我3會。呢個哦唔係我冇咧。球場嗰個。如果會員得2個馬鐵嗰個搭唔搭翻去啊？唔使理佢。收到。請扣上安全帶。Please fasten the seat belt。請扣上安全帶。跟住我就出去先影個相，你就上翻車。15、16啊，好快開㗎。15、16你知嘅其實，哇！哎呀〜